Sunny 同 Johnny 啊！上集我哋去咗俄氏廚房食午餐，啲嘢食都幾好食啊！之後我哋去咗玩龍崗兒童公園，今集我哋繼續玩，首先玩咗呢個森林秋千啦 ，Let's go！ 而家佢哋幾個咧，自己上去玩咯。唔知佢哋驚唔驚咧？哇！好多人尖叫喎，咩事啊？唔知係邊個咧？哇！好誇張啊，尖叫得。覺得有咩感受啊？好爽，好快。海洋公園都玩過類似，咁你覺得邊個好玩啲啊？呢個會有離心嘅，你覺得有咩感受啊？好刺激！好啦，下一個我哋玩呢個森林派對。我覺得我自己會覺得想嘔啊！我都係刺激，驚唔驚啊？緊張，好驚，係唔驚嘅。唔驚。首先就要除低對鞋，跟住就入玩啦。4個頭位啊！話佢哋咧啱啱就話選擇要喺個地嗰度揼嘅，咁大人都可以望住個電視熒幕去觀察自己小朋友，所以都唔使好驚嘅。嚟啦！好啦，4大天王落嚟啦，睇下佢哋點先。點啊？覺得點啊？好攰，好攰啊！好痛啊！好痛，邊度痛啊？撞嚟撞去，呢個撞人，即係你撞到人啊會？佢應該會嚟碌去，搞到我轉嚟轉去有打個關斗啊會。打關斗唔犀利，咁你覺得點啊 ，Johnny？好頭暈啊，咁樣先。我哋而家嚟到森林之塔啦，1.1米嘅以下嘅小朋友冇得玩，但係1.1米至1.4米就要同家人陪同。我一入到場就已經見到呢個森林之塔啦，我覺得好期待。跳樓機之後，我哋就玩碰碰車。碰碰車咧，有係120以下冇得玩，但係120至到140之內咧都要大人陪同。我哋啱啱喺龍崗兒童公園嗰度玩完，而家機場碌路，我哋就嚟咗呢個萬科里商場嘅吳莊嗰度食晚餐。我哋總共有10個人，啲職員就俾咗我哋特大台，呢間鋪頭只咧有1張㗎咋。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啦。我哋一入到嚟個門口呢個位置，已經古色古香，小橋流水。吳莊係一間充滿江南水鄉風情嘅江浙菜餐廳，環境非常精緻典雅，營造出濃厚嘅江南氛圍。我哋喺龍崗兒童公園搭滴滴過嚟萬科里商場，大概需時15分鐘。我哋張台就喺度啦。食物方面，有啲菜式係偏辣嘅，比較惹味，不過款式都非常之多，而且呢份量亦都好多。
性價比好高，適合一家大細嚟食。我哋有小朋友同埋老人家，叫咗幾個小菜都好好送飯，大家都食得好滿意。特別一提嘅有呢個果木烤鴨三吃，片皮鴨烤得幾香，用佢哋嘅配料同埋醬汁包住嚟食，口感唔錯。之後仲有呢個炸鴨殼同埋鴨湯飲，果然係佢哋嘅招牌菜。多謝大家收睇我哋嘅片啊！請你幫我哋 like 同 subscribe 啦，下次再拍片同大家分享。我哋做功課先啦，拜拜。